咋？一斤。呢個就130蚊。佢記得喎。哇！買條老虎啊！咩啊？食啊喂！老虎係咪一條啊？食咩細佬？蝦，條蝦。蝦嗰度。啊。我靚女度。我美少女度。幾旁邊先。有那個蝦。係啊，靚女，聖子嗰啲 OK 㗎。OK 啦。嗰啲房都拖埋㗎。嗰啲都唔使放嘅。咁貴妃房咧？貴妃房你拎定嘅打邊爐啊？打邊爐喎。打邊爐抌落去得㗎啦。哦，唔使湯㗎。開口就熟㗎啦，2-3分鐘。呢個最平㗎嘛？咩？呢個係最平㗎嘛？48蚊。最平啦。買靚，你記得？要50蚊嘅嘛？1斤嘛？